我係烏君宇，今日係返學嘅最後一日，聽日我哋就放暑假啦。我喺走廊撞返以前嘅好朋友鄧子瑜，我哋大家都見到對方，但係我哋一粒聲都冇出，一個點頭都冇，就咁就擦身而過。曾經我哋一齊喺班房，曾經我哋一齊喺操場，曾經我哋一齊喺學校每一個角落，曾經我哋好似孖生姊妹一樣，但係曾經我哋因為一次誤會，最後搞到不瞅不睬。突然後面有把聲大叫：烏君宇！呢一刻我停低咗落嚟，佢同我講咗句：曾經我哋係好朋友，畢業之後我哋都係好朋友。